好哥，今日又煮咩餸？今日咧，我哋咧介紹咧就係平時食嘢都好中意食嘅豉椒炒蜆啦，野味啲噶啦。花甲啦嚇，呢度用我一斤鬆啲啦，紫洋葱角、彩椒、車紅椒彩椒角。嗱呢啲咧就係嗰啲咩嘅，炸咗啲蒜子、乾葱、蒜蓉、豆豉、XO 醬、豆瓣醬，咁啊少少嘅桂林醬。蒜子要點樣整啊？蒜子咪炸咗佢咯。如果唔係咧，唔需要蒜子咪蒜片咯，切咗啲蒜片，好似我咁樣咧，炸咗啲蒜片都得。擺咗啲花甲，洗乾淨佢先，用啲清水洗佢。冇啲海水啊咩都好，咁你可以落少少匙羹啲鹽嗰啲鹽，跟住咧震一震佢，或者落啲白醋上去漚沙咧，驚佢有時啲漚沙咧有沙咧，你俾啲醋落去，唔好太多又有啲咧就會咧落啲辣椒因為佢入邊有沙啦嘛，藏住啲沙咧。即係有少少等佢刺激性咧，嗰啲沙味咁樣漚出嚟咯。如果見到啲蜆咧，嗰啲開咗口嗰啲咧，你就咩咯咪執咗出嚟咯。好，開咗口要執出嚟。係啦，開咗口你要執出嚟。你唔執出嚟咧，佢一路去感染，即係感染其他啲蜆嘅，或者花甲嘅。嗰啲蜆啊、花甲都好啦，佢漚晒啲沙咧就會死嘅啦。即係咁樣講即係冇晒沙就死噶啦。係啊，多數都死嘅。如果浸辣椒白醋，通常幾耐到啊？你個零鐘頭咁樣都 OK 啦，個零兩個鐘頭。你要睇住啲蜆咧有冇開口啊嘛，因為始終都係鹽啊嘛，鹽嘅唔係海水啊嘛。如果嗰啲海水嗰啲咧佢養得比較順利啲嘅如果啲鹽咧，我驚佢有啲未必接受未必接受咧，佢容易死啲。咁你要留意下啲蜆有冇開口咯。如果開口嚟講，咪第一時間咪同佢咩咯？灼咗佢先，有薑汁酒嘅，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咁啊，有薑汁酒嘅，打咗啲薑汁酒嘅，咁啊落啲薑汁酒落去。薑汁酒要點整啊？薑汁酒咪用個攪拌機咁啊薑咁啊九乾酒我哋通常用嗰啲即係用嗰啲白酒同埋加少少水落去，咁啊打咗佢。即係如果想佢就保持得好啲嘅。你咪用晒啲白酒咯，跟住用個咩樽好，你裝起佢咪搞掂咯，咁樣。咁亦都可以咧落啲紹酒薑汁酒麻煩嘅，你直情用個薑同埋葱薑拍一拍佢，葱咁樣擺落埋落去，冇啲等佢嗰啲咧香啲同埋冇咁腥咁樣水滾落。喺嗰啲蜆咧未開口之前咧，你就咁樣準備一兜凍水。轉頭見到佢咧，即係嗰啲花甲咧，或者蜆都好啦你俾到開咗，你就做得同佢執翻上嚟咁樣。即係唔係生炒嘅？唔係生炒。我生炒咧有時驚佢咩㗎？驚佢入邊有沙。當然啦，生炒咧有啲咧就係咧點樣咧個味道咧鮮味好多嘅。我哋唔確定咧入邊到底有冇啲蜆咧，或者有冇沙咁你變咗咧，一定咁樣做咯。如果見到佢滾得犀利嗰時咧，你可以生細啲啦。而家見到啦，見到呢啲啦，撈起佢，跟住擺落嚟凍水嗰度。嗱，佢差唔多開咗咁上下咧，你分鐘唔夠佢快㗎。嗱咁啊，慢慢撈起佢咯。哇，真係唔夠佢快喎。中途可以推下佢。你見到有啲黑色嘢咧，嗱呢啲水濁咗啦，即係證明咧其中咧有隻蜆咧，佢入邊咧死蜆，可能呢隻不過依家散開係呢隻。如果你就咁生炒咧，咁啊瀨嘢啦今日。我而家未開都唔使等佢開㗎。係啦，如果唔開嗰啲唔好要啦。就算佢要嚟講都唔係好靚仔嘅。即係唔係煮耐啲會開埋嘅咩？有啲會開，不過嚟講你會熟晒嘅。有啲咧可能咧好瘦喎。洗咗佢先，再洗佢我哋。不過你依家冇咁大力咯喎，一大力嗰頭咧啲肉咧會分開嘅喎。如果我唔整呢個動作，咁咪變咗呢好多沙咯，係嘛？咁你一食咗成個沙，咁咪投訴咯。嗱，依家逐隻好靚仔啊嘛，係嘛？又肥，又乾淨白雪雪咁樣。燒埋嗰隻鑊先，首先嚟講啲油咧過一過去先，即係輕輕地咁樣啷佢先，跟住倒起佢。落我哋啲秘製豬油、雞油，首先炒咗呢個嘢先，洋葱，係啦，冇錯。
先炒佢先，炒佢10零秒到啊。個洋葱咧爆發咗啲洋葱味先啊，10零秒，跟住倒埋呢個啊。因為咧你屋企咧就唔使過油噶啦，就揾生炒啊。咁啊 OK，咁啊手bắt起佢先啊，落埋呢啲料頭，我哋俗稱叫料頭嚇啊，跟住爆香嘅呢啲蒜蓉、乾葱蓉、炸蒜子嚇，唔想麻煩嘅炸蒜子嘅，切嗰啲蒜片就喺鑊嗰度爆香佢啊，跟住咧爆佢咧，即係爆佢有少少燶燶地啊、焦焦地啊，當然啦唔係燶嘅喎，我意思唔係叫你話炒燶佢先個喎。即係有少少焦焦地啊，咁樣炒到呢啲蒜蓉、乾葱蓉咧有啲金黃色咁樣嚇，跟住咧個火大嗰頭嘅，你咪生細啲咯，跟住落埋啲4種醬，豆豉、貴人醬、豆瓣醬沙爹少少，豆豉多啲咁咪爆香佢咁樣咁啊呢個爆到咁上下咧，見到有陣咧味咧飄咗出嚟咧，咁樣就跟住咧咁樣。即係落酒，永遠咧喺鑊邊，我哋讚一讚佢咁樣，跟住咧開始啦，落翻一副跟住咧落咁多水度啊，羊膜你個6至8兩度啊，睇下你中意咧汁多唔多，如果唔多你6兩都夠啦。呢啲係我哋咧平時咧鋪頭咧煲啲國寶鴨啲汁咁啊我通常咧我哋撈翻起嘅，有多咧我哋就撈翻起佢咁樣咧攞嚟煮嘢嘅。平時呢個時候咧。你就落咁多一湯羹度咧糖啦1羹糖，少少鹽，少少鹽得嘅喎，冇咁多鹽喎，少少蠔油羊膜都係1湯匙到咧跟住你中意食辣嘅，你咪加啲辣椒啊、指天椒都得當然咁樣，咁啊爆開佢咁啊爆到咁上下，你試下佢自己試下。OK 喎，差唔多喎。你仲想濃味啲、野味啲嘅，因為佢海鮮，你可以加魚露啦。再加啲魚露，即係你中意野味嘅一樣魚露、生抽都好喺邊嗰度，跟住落少啲胡椒粉係啦，咁樣啦。咁你呢個時候可以落埋佢啦，落埋啲花甲咁你兜勻佢，要快速啲兜勻佢先開啲水。湯匙生粉，跟住慢慢落。你將嗰啲火咧生細啲，咁就慢慢落，咁樣。你見佢咧漿糊咁樣咧，少少漿糊係咁就而家得噶啦。全部咧嗰啲汁包住啲片噶啦，咁就得噶啦。中意麻油唔想咁腥嘅，或者海鮮味嘅，落幾啲麻油。記住喎，啲麻油咧一定係咁邊嗰度，咁咪兜咗幾下。OK，因為一定要包住呢度咁樣，冇好似漿糊咁喎包得到得噶啦。咁樣佢啲蜆咧就唔會瀉水，嗰啲汁咧容易吸收啲即係吸收咗呢啲蜆啊，即係嗰啲即係張住佢啊，咁又唔會好似水鍋鍋咁樣，個味道又濃啲嘅。頭先咧我哋咪留翻少少嘅，你亦都可以咩㗎？亦都可以咧留翻少少汁咁啊兜勻佢。目的嘅係個意思係咧，你屋企請客好都好啊，你想佢賣相靚啲嘅，留翻少少汁，最尾咁樣啦，兜兩兜起得。目的係咩啊？有時請客屋企人咧賣相靚啲啊，有啲青青綠綠㗎喺面頭啊，咁樣係嘛？係啦，咁樣啦，咁樣係啦。我哋今日介紹呢一個就豉椒炒花甲完成咗啦。